有100幾萬香港朋友睇過我呢條視頻啊，就話而家香港人仲識唔識講老廣州粵語？我舉咗個例子啊，就話粵語最高音嘅字呢，譬如話周、汪，喺作人名姓氏嗰陣呢，佢尾音係要降落去嘅。譬如話周潤發、汪明荃，呢個係老廣州粵語嘅特點。但係而家香港人呢，冇晒呢個高降調嘅音啦，都讀晒周潤發、汪明荃啦。咁好多香港朋友討論，跟住大家問出咗一個問題，就係點解周星馳佢個名係唔使讀周星馳呢？點解佢兩個周同星呢兩個字唔使讀高降調呢？話你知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周呢個字係粵語嘅最高音，叫陰平調啦。咁啱佢後邊跟住嗰個星呢個字呢，都係粵語最高音嘅陰平調嘅字嘅。所以如果你嘅名係連續2個高音嘅話呢，咁2個字佢嘅尾音都唔使降落嚟，就讀翻高平調就得噶啦，就係周星馳，唔好讀周星馳喎，咁樣係唔啱噶。嗱，譬如話張家輝佢個名係一個典型嚟噶，你聽聽，張家輝3個字都係粵語最高音，如果3個字都讀晒高降調嘅話咧，咁係變咗張家輝啊，唞氣都唞唔過嚟，所以張家輝咧唔好咁讀，就讀翻高平調，張家輝就得啦。